參觀新山百年老監獄。除咗參觀監獄，亦都可以順便食啲美食，飲下 coffee。有時呢度都會有市集。吉隆坡半山巴監獄遺憾冇去參觀過。呢一次參觀新山監獄，終於見識到監獄裏面嘅情景同環境。Gallery Rumah Akhil 應該就係死囚房嘅意思啩。我入去間房睇睇，仲有囚犯留低嘅壁畫。裝牙嗰啲嘛。樓上仲有間房嘅喎，但係就冇公開俾人參觀啦。呢度係囚犯 VIP room， 有沖涼嘅地方嘅喎。後面仲有個小祠堂，以前係用嚟做咩嘅呢？哇！啲囚犯都好有藝術才華喎，壁畫都畫得好靚咯。跟住呢個就白色。呢啲就監獄。囚犯沖涼同洗衫嘅地方，數1到4係搓番梘，數5到10就係沖水。呢度都係 VIP room， 呢個真係幾有創意喎！多謝收睇，記得關注阿水 Crystal。